大家好，我哋嚟到呢度係將軍澳海濱，我哋嚟呢度咧就係釣魚嘅，嗱，睇下我哋有咩魚先。嗱，我哋咧就見到呢個係我嘅，呢個就係佢嘅，就暫時未有魚。我哋呢度係我哋嘅文具啦。係啊，就呢個假蝦啦，呢個係真蝦啦，真嘅。呢啲就係我哋用緊嘅唔同啦，例如呢個嘅15 gram，10 gram 嘅就係呢個10 gram，咁跟住咧呢個係5 gram 嘅，咁呢個就應該係1 gram，但我都唔知係咩嚟嘅，咁細。呢啲就係嗰啲啦。釣魚呢啲係暫時咁多嘢嘅啫，睇下有咩咯。嗱，而家暫時咧就未有魚啦。你見到啦？呢個係我條繩。就係海嚟㗎啦，係咁嘅。好。睇下有咩魚釣先。好，我哋今日呢係釣魚篇，呢個新手釣魚篇。頭先呢好成功地呢釣咗一條泥鯭仔，我哋一陣同大家分享。然後而家呢，你係咪有嘢要講解啊？係啊。你不如先自我介紹啊。我係程俊謙，我呢就係中意釣魚嘅。咁呢，今日呢，我哋就嚟咗呢度將軍澳海濱公園呢，就釣魚。咁呢，我哋釣咗一個泥鯭仔啦。咁呢，我想同大家講一啲貼士釣魚嘅時候啦。首先釣魚嘅時候呢，就係鋪晒 cookie 啦，擺晒個魚蟹啦。咁呢，就可以，咁就點樣放佢落嚟呢？就唔係就可以掟佢落去。除咗咁樣呢，可以咁樣。我哋首先攞呢個 handle 啦，咁咧我哋就轉到去向即係去嗰個方向。咁咧你就唔會咁容易用呢個繩咧整到你嘅手啦，就唔會咁痛嘅。咁放咗落去之後咧，有一個貼士咧係應該會通常都會發生。黃昏嘅時候，即係落山嘅時候咧，係會最多魚會食，因為嗰時候咧一早已經食咗咧，佢哋之間咧就會好肚會好飽嘅。跟住過咗一段時間之後，即係黃昏嘅時候咧，係會好多魚。即係嗱，例如我頭先咧就釣到呢個魚啦，係黃昏嘅時候釣嘅，差唔多5點半啊，或者4點9嘅時候。咁會容易啲釣嘅，你會見到前面咧就會曲咗好多，或者曲咗少少咧，或者咧佢突然之間扯你個竿，即係可能會咁樣突然之間喐咗好大力咧，就有即係代表係有魚嘅。咁但係你啄一次嘅時候咧，俾佢啄2至3次到，就會有一個大嘅機會有嘅魚嘅。但係有一啲好聰明嘅，即係例如呢個泥鯭頭先都好難釣到。係好聰明，都要用好多蝦先釣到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